大家好，我係 Hugo， 我係小新。係咁啊，其實我哋之前咧都試過好幾條 Pod Audio 嘅生巴啦，咁啊有入門啦，或者進階其實都玩過晒啦。冇錯。咁啊，今日有新嘢，呢一隻啊 Magnify Mini AX 嘅一個超細嘅生巴啊，咁你見到咧，而家 Hugo 手上咧，其實都係細細隻咁樣嘅單手就已經攞晒㗎啦。咁基本上一隻咁細嘅生巴咧，佢今代竟然可以出到咩啊？冇錯 ，Atmos 同 DTS:X 都玩到，有埋實體後置啊，喺個 Atmos 嘅效果上面應該做得更好喎。咁啊，而家即刻播出嚟俾大王品嚐下先。我真係忍唔到笑，佢品嚐下都好辛苦。好啦，咁我哋不如嚟睇睇呢一隻生巴嘅外觀先嚇。咁啊，見到咧佢又用一個布網嘅方式咧嚟去包住個前方位置嘅。咁而機頂上邊咧就會有好多唔同嘅掣啦，咁包括有開關掣啦、轉呢一個嘅輸入源啦，即係 input 啦，跟住呢個藍牙嘅掣啦，同埋一個即時瞄聲嘅掣，同埋大細聲嘅 volume 嘅。咁跟住機嘅背後咧，我哋就會見到好多唔同嘅 input 啦。咁啊 input 包括有一個 HDMI 嘅輸入，有支援 ARC 同埋 EARC 啦，咁即係可以將呢一個嘅 Atmos 嘅聲效咧回輸落去嘅。咁啊跟住一個嘅 optical 嘅 in 啦，光纖啦，跟住一個 aux in， 咁啊 aux in 咧就係我嚟插翻 3.5 嘅線啦，係咪？咁另外呢個 connect 掣喎 ，connect 掣咧就會有一個10同埋 surround 嘅。咁因為呢兩個都係無線嘅連接啦，冇錯。咁所以都係靠呢一個嘅連線嘅一個 indicator 去通知翻究竟個連線 O 唔 OK 啊？如果佢連線 OK 嘅話，佢會長着綠燈。長着綠燈嘅。係。咁另外有個 USB 喎，咁 USB 呢個掣我嚟做咩嘅咧？升級用。升級用，即係純粹我嚟插手指，我嚟做呢個更新或者係做 service 嘅。冇錯。咁另外就有個 WiFi 燈啦，咁啊連好咗 WiFi 之後，呢張燈就會着嘅。咁另外呢個就係一個 power 嘅輸入位啦。咁嗱，我見到咧佢個喇叭咁細隻啦，咁其實佢又要玩 Atmos 喎。咁其實佢個喇叭單元係點樣分配？冇錯，咁其實你見到呢個其實一個3.0聲道嘅一隻生巴啦，咁其實左中右啦，咁啊個中置有個獨立嘅人聲嘅一個單元啦。咁其實咧，你見到佢個比例咁樣嘅，3組咧。都係有一個中音單元啦，跟住左右聲道咧，佢會獨立有2個高音單元，咁令到個擴散感啊更加好啦。咁啊呢個應該係佢哋嘅 R&D 部門計算咗出嚟咧，可以喺個咁細隻嘅喇叭入邊，亦都唔會影響個音質情況底下，點樣做到呢一個 3D 嘅效果嚟㗎。其實佢呢個系列有一個叫 SDA 嘅技術啦。你如果喺遙控度撳一個3D 音場出嚟咧，咁變咗就話嗰個擴散或者個 3D 感就會更加好。好啦，咁啊同大家講完外觀啦，咁不如而家咧我哋就駁埋呢個subwoofer啦，同埋呢個後置。咁後置好似係要另外買嘅。冇錯，要另購嘅。後置另購嘅，咁但係都係唔係好貴嘅啫。冇錯。喺實試之前，我而家同大家去講下技術規格先。Magnify Mini AX 呢啲生巴佢左右聲道咧各有一個0.75寸嘅高音，同埋一個2寸嘅中音啊。咁而佢個中置咧就由一個2寸嘅中音負責嘅喎。咁佢個無線超低音咧擁有一個5寸乘7寸嘅橢圓形單元啦，咁啊組成咗一組3.1嘅播放系統啦。咁喺電影音效方面咧，佢支援一個杜比 Atmos 啦、DTS:X 啦。咁喺聽歌方面咧，佢仲支援埋呢個 AirPlay 2同埋呢個 Chromecast 添。咁至於佢個焦點功能咧，就包括咗搭載咗呢個 SDA 嘅音效技術啦，同埋一個 Voice Adjust 嘅功能啊。咁佢嘅官方零售價咧就3980蚊啦。咁啊，而家大家見到我佈好咗個陣啦。咁啊，支生巴咧，我就經EARC HDMI 就駁咗落部電視度啦。咁你見到零購啊嗰一對嘅 Surround 嘅 module 咧，就分別擺咗喺梳化嘅兩邊啊，咁啊要駁翻電源俾佢嘅。咁啊，仲有嗰隻唔可以漏咗個 subwoofer 啦。咁見到佢一隻下向式嘅subwoofer設計啦。咁望一望個底咧，佢其實有隻5寸乘7寸嘅下向式單元啊。咁喺背脊度咧，見到其實佢氣孔設計啦。咁下邊其實個 panel 都好簡單嘅，一個8字頭嘅電源頭啦，跟住隔離咧，如果你 pair 咗之後咧，佢呢度會長著綠燈嘅，咁啊仲有一個 pairing 掣添。咁啊而家擺翻去subwoofer試一試個效果先。
咁啊頭先係分別用咗杜比 Demo 碟啦、Disney Plus 啦同埋 Apple TV 去試支3把嘅效果嘅。咁 overall 嚟講，我覺得呢支3把喺嗰個聲音穩定度方面真係幾高。最令我深刻嘅地方咧就係佢好着重於喺中低頻方面嘅嗰個控制力咁，人聲方面啦，佢做出嚟嗰個穩定度，或者係我覺得譬如話啲男演員嗰啲喉底聲咧，佢做咗出嚟嗰種感覺上咧都有幾有劇院嘅效果咯。Apple TV 嗰度其實我揾咗Spiderman 嚟試咧，咁呢部分其實我發現咧呢3把喺嗰個聲音穩定度，特別喺個中低頻咧。嗰種豐厚度嚟講，其實都幾強勁。不過留意一樣嘢就係，我發現佢喺 default 嘅聲底之下咧，佢係喺中高頻嗰個細節方面咧，佢係比較暗淡少少。所以我會建議咧，大家可以用翻佢嘅3D mode 啦。咁去聽嘅話，感覺上你會聽得翻嗰個比較廣闊啲嘅效果，因為你聽得到喺3D mode 底下咧，佢會係強化咗中高頻嗰個細節嚟。咁啊，感覺上我會聽上嚟會開揚啲，3頻都會比較平均啲咯。咁其次，我喺 Disney Plus 上面揾咗一套福特決戰快一里嘅嗰套戲去試啦。咁呢部分其實因為我哋今日係連埋一套 surround 嘅模組一齊去試嘅效果，咁聽到其實開頭咧車來車往嗰種感覺，其實喺套 system 嗰度都做到。咁唯一一樣嘢就話，因為基於其實我哋而家個 source 係轉流嘅關係啊，同埋講真，你見到嗰啲3把其實咁細咧，咁變咗喺個聲音嘅密度方面咧，可能就會稍遜少少。咁但係整體嚟講咧，嗰種電影嗰種氛圍其實佢都做得翻出嚟咯。咁我頭先係分別咗喺PS5 嗰度揾咗2隻 game 去試啦。咁一隻就係 GT7 啦，即係賽車 game 啦。另外一隻咧就係 Guardians of Galaxy 啊。咁嗰啲銀河守護隊嗰隻 game 去試個效果啦。咁喺賽車 game 方面啦，咁我發現咧其實啲3把喺重現嗰啲氣缸聲啊，或者嗰啲 engine 聲方面咧，其實佢都做到嗰種質感。佢其實就冇一個專屬嘅遊戲 mode 嘅。咁但係我發現咧，如果你係用一個3D mode 咧去玩 game 嘅話，咁其實出到嚟嗰種感覺，譬如話係前面空間嗰一陣嘅嗰啲軌道聲啊，或者嗰啲車來車往嗰啲聲，其實感覺都唔錯咯。咁啊，加上如果你真係裝埋surround 嘅一個畫包可以配套嘅話，咁你變咗個現場感都係會幾有提升。咁另外咧，其實玩銀河守護隊嗰陣時咧，咁我發現呢隻 game 咧其實好多線索都嚟自佢嘅對白嘅。咁啊，雖然話佢其實有字幕可以輔助，咁但係其實你打機嗰陣時咧，好多時都係唔得閒去立嗰條字幕噶嘛。咁我發現咧，其實你可以喺啲3把嗰度將嗰個voice adjust 功能啊，譬如加落去正3咧，咁啊變咗就可以容易啲 catch 到佢啲關鍵詞，咁可以揾到線索啦。咁我發現其實隻 game 裏邊咧都有啲action 元素，譬如話開槍啊，或者係有啲真係埋身要打啲怪獸嗰啲位咧，咁其實喺當下嘅組合底下咧，你一見到係有翻中低頻嗰 part 咧，其實都有翻個力水喺度咯。咁雖然話唔會話真係好似睇碟嗰種咁好下潛嗰種感覺嘅，咁但係 overall 我覺得其實如果你話要氣氛啊，要嗰種遊戲感覺，咁其實呢3把都俾到你咯。咁打機嚟到呢度啦，咁跟住落嚟會同大家喺 Tidal 上面揾幾首歌去試試3把嘅效果先。Only the fools know what it means. Temptation. Each time we touch, I wanna feel your groove. 咁我頭先揾咗2首歌去試呢3把啦，咁經嘅 AirPlay 去將個信號 cast 俾呢3把去試嘅。咁首先我講下第一咧 Claw 嗰首 Temptation 先啦。咁我覺得其實第一咧 Claw 嗰把好有 texture 嘅聲線咧，咁喺支3把底下你聽到其實嗰個中音啊同埋中低頻嗰個感覺咧，厚身嗰種感覺其實都幾強烈。特別其實呢3把我發現佢就算喺 default 嘅情況下咧，嗰個聲音嗰個厚度或者嗰種亮感咧，其實都交得好足。咁呢部分我覺得係以一支咁細嘅3把嚟講，我覺得都有啲 surprise 嘅。default 嘅 mode 底下咧，個聲底可能會係硬咗少少或者緊咗少少，咁我建議大家可以考慮用翻佢嘅 music mode 嚟聽嘅話，感覺上就會鬆容啲啦。咁啊，另外一首咧就係阿 Finneas 嘅 New Girl， 咁其實嗰首歌係中段位其實都個 beat 都幾重，佢可以 show 到嗰種動態啊，或者係嗰種亮感咧，其實都幾強咯。同埋我覺得佢有一樣嘢係值得讚，就話咧，其實你見到啲3把咁細咧，咁佢其實係將好一個差唔多係中低頻嗰個頻段係交咗俾 subwoofer 處理噶嘛。咁但係你聽得到其實佢兩者之間嗰個過渡其實都幾 smooth 啊。咁我其實頭先係連續話睇咗幾套戲啊，聽咗幾首歌都好啦，咁其實聽到佢嗰個3頻咧嗰個 range 嗰個過渡其實都幾接，咁呢部分我覺得都係另外幾 surprise 地方嘅。咁歌聽完啦，咁不如捉埋小德過嚟聽下佢對支3把有咩感受先。
嗱好啦，咁啊 Hugo 咧就試完咗聲畫啦，咁但係其實佢喺測試嘅期間咧，我都喺側跟睇住同埋聽住嘅，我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咁首先咧，我自己就覺得咧，而家啲生巴嘅技術咧，其實的確係做得非常之勁啊！因為手掌般大嘅 size 啊，佢可以出到呢一個音壓，而且咧配合翻佢嗰個無線嘅超低音個效果咧，我覺得佢出嚟嗰個感覺有少少似我哋玩緊一啲入門嘅套裝 AVM 連5.1 surround 嘅套裝啊！但係咧，佢會俾到一個非常之正嘅一個連貫感，同埋咧聲音嗰個取向一致性俾到你嘅。咁而後邊嗰對嘅無線喇叭咧，其實佢就反而我覺得有少少係輔助翻個空間感嗰個效果比較重啲嘅。比較上深刻少少就係睇福特決戰法拉利嗰段咧，咁其實有好多唔同嘅 engine 聲，有好多唔同嘅汽車走位嘅聲效嘅。咁我覺得咧喺好多唔同車嘅走向嘅軌跡上面咧，佢就唔係話做到一個好大嘅一個走向俾你嘅，即係唔會話好清楚見到架車嘣一聲喺左邊飛過去右邊。咁但係咧，你會聽到成個嘅引擎聲同埋成個車嘅一個 engine 聲去浸淫住成個空間嘅感覺咧，係非常之好啊！咁呢樣嘢咧，我覺得係有少少超越咗佢嗰個體積嗰個感覺嘅。咁所以咧喺呢一度咧，我反而覺得成套嘅系統咧，其實喺嗰個劇院感啊、3D 感啊，同埋嗰個空間感上邊咧係做得最好嘅。出人意表嘅就係佢可以咧將嗰個超低音嗰個厚度同埋嗰個聲質同埋嗰個對白聲咧係可以做到一個幾唔錯嘅分離感嘅。咁因為頭先我都有試過咧將嗰個超低音 set 到特別高啦，咁啊試下佢會唔會震到我褲腳啦。咁當然又係有輕微震褲腳嘅啫。咁但係你問我，我覺得你喺100尺嘅空間去玩呢一套嘢咧係夠晒有突㗎啦。咁但係咧喺嗰個咁重嘅超低音帶咧，其實如果你個人聲咧基本上有機會係俾個低音蓋過咗，咁我就會加嗰個 voice adjust 個功能啦。咁亦加到最高嘅時候咧，佢可以 keep 得到咧兩邊都可以俾到一個清楚嘅低頻同埋清楚嘅對白俾我喎。咁呢樣嘢我覺得咧喺佢呢個價位、呢一個體積同埋喺佢哋嘅技術上面咧，其實都掌握得非常之好嘅。咁所以呢一套嘅 Porte Audio 嘅呢個全新嘅一個咁細嘅三巴咧，我覺得咧係非常之適合100尺以下蝸居去玩啊！咁好啦，咁啊我咧就分享到嚟呢度啦。咁我知道咧 Hugo 咧其實實試咗好多咧嘅玩法啊，同埋一啲功能咧要點嘅。咁不如由佢嚟同大家分享埋一啲功能嘅要點咧，同埋一個總結先。咁啊，頭先阿小西同大家分享咗對呢支生巴嘅睇法啦。咁可能會有師兄問就話，究竟係咩類型嘅玩家需要額外購呢對surround 模組咧？咁其實好簡單嘅啫。其實第一個原因係話，可能你真係為純粹為電視補聲嘅話咧，咁其實我覺得係其實呢生巴再加呢個 subwoofer 其實已經足夠。咁如果大家真係好中意戲院體驗，亦都好希望可以喺屋企體驗咗呢種環繞感覺嘅話咧，咁我覺得其實呢度 surround 模組嘅話，咁大家其實都可以入手啦。咁其實喺講 conclusion 之前，其實仲有啲操作上嘅小 tips 想同大家分享翻啦。咁其實喺個遙控上邊咧，佢喺 power 掣隔離咧，佢仲有一個 info 掣。咁其實你撳翻落個 info 掣嗰度咧，咁你喺個生巴嗰個 LED 嘅 display 嗰度咧，你會見得翻其實當前咧係嗰個聲軌係行緊咩嘅曲定啦。咁其次就係其實你而家嘅 pairing 咗嘅硬件，譬如話係 surround 嘅模組啊，或者係 subwoofer 嘅話，咁其實都可以喺嗰度個 info 度見得翻嘅。咁另外佢仲有個功能可以針對一個甩嘴嘅現象啦。咁佢有一個叫做delay 掣啊。咁其實如果大家一個片完你發現有少少甩嘴嘅問題嘅話，可以透過一個 delay 掣去解決啦。咁最尾咧，佢其實有兩個功能咧，佢係針對 surround 嘅模組啦，就係一個 balance 嘅左右呢個功能。好多時我哋播放空間未必真係可以四方方咁樣去擺嗰個 surround 喇叭㗎嘛。咁你可以因應嘅需要去調校 surround 模組左右聲道嗰個聲壓啦，咁變咗就可以聽出嚟個效果比較均稱啲啦。咁除咗係遙控器嘅功能之外咧，其實仲有一個功能咧，大家需要去裝翻呢個 Google Home 去完成嘅。咁其實你撳翻落去咧，你揾翻而家當下嘅裝置啦，即係Mini AX 嘅生巴啦，一篤落去，咁喺嗰個熒幕嘅右上角咧，其實有個齒輪掣嘅，咁你篤落去啦，跟住碌到差唔多中間嘅位置咧，你要揾到一個功能叫做完整動態範圍啊。咁其實如果你篤翻落去之後咧，其實你有比較嘅話，你會發現開咗呢個功能之後咧，嗰個聲音嗰個細緻度同埋個鋭利度會加強咗啊，咁啊變咗就可以出盡呢支生巴最好嘅聲音啦。
咁啊，頭先我先後用咗杜比 Atmos 嘅 demo 碟啦，同埋 DTS 嘅 demo 碟咧，去試一試啲3巴喺嗰個唔同曲頂方面嘅播放情況啦。咁我發現咧，佢喺DTS-X 嘅播放情況下咧，佢個 display 淨係 show 到DTS 5.1嘅呢個曲頂啦。咁其實當下我唔排除會係可能係電視機啦嘅 EARC 嘅問題，或者可能係3巴可能個 firmware 被 update 啦。咁因為頭先咧我都先後用過好幾個唔同牌子嘅電視機去試支3巴，咁但係情況都大致上係咁。咁我其實而家咧已經同廠方聯絡緊啦，咁可能稍後會再有 firmware update 嘅話，我哋會經 forum 通知翻大家㗎啦。咁 overall 其實我覺得呢支3巴喺嗰個聲音方面，其實都走一個美國嘅聲底風格路線嚟，咁其實都係傳承翻Ports Audio 一貫嘅一個聲音特性啦。咁我覺得其實如果你話真係要喺聽歌同埋睇戲之間去比嘅話，咁我覺得其實佢喺睇戲方面咧，事實嗰種好厚實同埋嗰種反應比較快嗰種感覺咧，都係啲3巴嘅一個聲音取向啦。咁當然啦，如果真係大家係諗住真係買一啲3巴嚟去聽下歌嘅話，咁我覺得你轉翻做music mode 啦，咁其實個聲音嚟講，其實佢都幾自然，特別喺播一啲可能喺嗰個人聲係比較重啲啊，譬如要 show 翻嗰啲喉底聲嘅話，咁我覺得其實啲3巴其實都可以應付自如啦。咁最尾其實我覺得啲3巴喺嗰個聲音嘅穩定度方面都幾勁，因為其實頭先我都喺studio 嗰度啦，用咗差唔多成7成去到8成嘅音量去肥機啦。咁其實 overall 嘅無論係應付福特決戰快一里啊，或者聽 Spider-Man 嗰時咧，我喺一個幾大嘅聲壓底下，其實佢都幾穩陣啊。咁呢部分我覺得係以一支咁細小嘅3巴嚟講，我都幾 surprise 咯。今日嘅評測嚟到呢度啊，如果大家中意段片咧，記俾 like 啦，記得 subscribe channel，同埋最尾撳埋鐘仔 update 第一時間揾你啊。咁下一次評測見啦，拜拜。